好，我係窿仔。我而家所在個位置呢，係喺中俄嘅邊境小鎮，叫做室衛嘅一個地方。呢度係一個邊境小鎮嚟嘅，面積唔大，但係周圍呢都好似處身於歐洲咁樣，處身於俄羅斯咁樣。見到而家我着咁多，因為廣東嗰邊而家仲係37、38度。今日嘅天氣依家應該係得7、8度左右咋。跟住呢個季節過嚟內蒙呢，其實景色呢係冇夏天過嚟咁靚，啲草都係一啲金黃色，而且好多都俾收割晒。跟住嚟到呢，又因為口罩嘅原因啦，我一路上好多景點都係關閉，例如我好想去嗰個滿洲里啊、呼倫貝爾大草原啊，全部都係關閉嘅。而家呢個小鎮都係冷冷清清嘅。仲有就係我想講一樣嘢，經過尋晚同埋今日啊。應該好多人咧出嚟旅遊咧都會提前喺網上訂好酒店。喺旺季呢個做法冇問題嘅，但淡季嘅時候咧千祈唔好。你可以先喺網上睇，如果價錢都係200零蚊咧，唔需要諗直接訂啦。如果有啲寫住300、400蚊啊、400、500蚊嗰啲啊，你最好嚟到現場喺前台再問。好似我諗呢間係呢度整一個室衛鎮咧係最好嘅酒店，跟住網上標價咧係400幾蚊一晚，跟住我嚟到去前台再問，佢同我講280，睇完房之後我就出嚟話我諗，跟住佢自己行出嚟同我講240，後尾我又入去同佢講價，講到220，跟住尋晚住嗰間酒店都係遇到一班旅行團嘅靚姨，我哋住嘅同一間酒店嚟嘅，佢同我講佢住要300幾，我住咧先至200蚊，都係因為我喺現場問嘅，跟住佢就你都知啦，淡季嚟咧，佢啲房吉住喺度都係吉住喺度嘅，所以係同佢講價咧係會平啲嘅。呢度寫住俄羅斯風情商業街。呢度咧係見到全部都係俄羅斯嘅一啲風格嘅地方啦，因為呢度係屬於俄羅斯民族鄉。佢係點樣嚟嘅咧？係喺幾十年前咧，因為呢邊咧係有好多嘅嗰啲礦產啊，或者係嗰啲荒地咧係比較少人去開發嘅，所以咧就會有好多俄羅斯嘅人過到呢邊去參與開發啊咩啊嗰啲，就同當地嘅人咧就結婚生咗嘅後代出嚟咧，都係佔有俄羅斯嘅血統嘅，所以就叫做俄羅斯族，呢度叫俄羅斯風情鄉。所以見到呢度啲人咧，大部分咧都係保留俄羅斯嘅生活習慣啊、飲食啊同埋建築都係咁樣嘅。跟住嚟呢度不遠處咧，就有一個地方叫做因和。因和都係一個俄羅斯民族鄉，但係對比呢度係細啲嘅，呢度係大好多。我哋沿住條街一路往前行，睇有啲咩睇咧？食嘅話，我感覺呢邊同埋嗰個因和嗰邊咧，都係嗰個商業氣息已經非常之濃厚㗎啦。都係一啲外地人過嚟開酒店啊、開餐飲啊、賣嗰啲工藝品啊嗰啲。仲有我發覺一樣嘢咧，蒙古呢邊講啲嘢其實同啲北京話、東北話係差唔多嘅。跟住喺因和嗰邊同埋呢邊咧，你見到一啲生住俄羅斯面孔嘅，成個俄羅斯人咁樣嘅，其實操住一口流利嘅東北話嘅。東北話好凍啊，好凍啊！呢邊真係呢2日降溫咧，真係一秒入冬啊！跟住等陣我哋去到前邊有一條河叫做阿爾古納河，佢嗰條河咧係從呢邊整個地方一路延伸到去嗰邊黑山頭嗰邊繼續過去嘅。就跟住咧呢度呢一帶咧就形成咗全個亞洲最大嘅濕地。跟住呢度唔單止係俄羅斯嘅民族鄉，仲係蒙古族嘅發祥地。行下條街道，如果見唔到啲中文嘅招牌咧，真係以為自己置身於歐洲咁樣嘅。嗱，多數都賣一啲俄羅斯嘅嗰啲紀念品啊咩嗰啲。實質上講話係俄羅斯紀念品，多數都係義烏燒商品嚟嘅。跟住有好多人會喺啲商店度會去買望遠鏡。望遠鏡就係去到前邊攞望遠鏡望下對面俄羅斯嘅村莊係點樣嘅。呢邊嘅凍真係好凍，同廣東差唔多，都係濕冷嘅嗰啲感覺。裡面全都是套娃。其實我都唔明買啲偷話嚟做乜。依家真係好冷清啊，比較少遊客。如果係到咗10月1號之後過嚟呢，就超級旺啦呢度會。
而家到咗中俄邊境呢個界河呢個有棧道啊，可以上去睇下。對面呢就係俄羅斯嘅一個小鎮啊。夏天嚟咧應該都會超級多人嘅，而家真係好冷清。不過喺咁冷清嘅情況下咧，都算好多人。有個進口食品超市，一陣入去睇下。而家先睇下嗰個界河嗰度先。仲有就雖然依家過嚟咧係冇夏天咁靚，但係過嚟睇下日落啊、睇日出咧都係幾靚嘅。仲有就係你喺走呢條331國道啊，沿路都係邊境嚟嘅，都有路牌，有標示牌寫住咧。邊境地區係禁止飛無人機㗎，千祈唔好亂嚟啊！如果我俾人拉咗，你唔知咩事。所以一路上我都冇去飛無人機嗰啲。哇！呢邊嘅日落咧就真係幾靚嘅。哇！好凍啊！嗱，而家可以對比我哋中國嘅小鎮，對面呢就係俄羅斯嘅，再放大啲，對比之下真係窮鄉僻壤咁樣啊！嗱，前方嗰條呢就係額爾古納河啦，嗰度就係中國同俄羅斯嘅界河。而家入去睇下所謂嘅俄羅斯進口食品有啲乜嘢喺入邊賣啊！哇，有好多我中意嘅薄荷煙喎。不能拍啊！對，不能拍照錄像。What？ 啱啱喺入邊出嚟啊！啲嘢真係貴到離譜。所謂嘅俄羅斯特產咧，好多都係我哋國產嘅啲酒啊、食品啊咩嗰啲。反正我覺得入邊好多嘢都賣得非常之貴，同埋啲煙都係好似同樣嘅萬寶路出邊25蚊嘅爆珠，佢呢邊賣65蚊。ICE 之前冇口罩之前10幾蚊包嘅，呢度55蚊，唔講價，太誇張啦！準備去食飯啦。其實嚟呢啲地方咧，你話風情小鎮啦，我又 feel 唔到有幾多風情，就係啲建築特別少少。如果係嚟到內蒙旅遊咧，即係嚟到呼倫貝爾咧，就可以嚟下。但係你話專程為咗咁樣過嚟咧，我感覺係一般嘅咋。可能我都仲係比較鍾情於西藏第一、第二係新疆，內蒙先排第3吧。